今日咧喺韓國開箱咧，翻咗呢一個係一個限定嘅1+1套裝，每一支30ml啦。呢個 PDRN 係咩嚟咧？咁 Medicube 呢個咧係非常之有效嘅祛斑淡印精華。咁呢一個咧係因為而家咧 PDRN 係一個三文魚嘅成分啦，咁可以幫你深層打走色斑啦，咁同埋係改善彈性嘅。咁呢一個咧，除咗增加彈性之外咧，佢本身呢一個咧係可以咧有效修飾一啲有瑕疵或者暗黃嘅肌膚啦。咁呢個精華咧因為呢個套裝真係好抵啊，好抵啊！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本身咧佢有雙重功效，仲可以有顯著去美白同去皺紋啊。咁呢個咧就大家可以見得到咧，佢呢一個咧就係用完之後咧keep 住用佢咧，可以做個增加彈性咧，係可以咧令到色斑咧慢慢係變翻光澤有彈性，同埋2個禮拜用嘅時候咧係有效淡斑嘅，你見到呢個咧都係真正嘅實圖啦，因為呢個 Medicube 大家都知佢啲肌好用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你見到佢嘅肌膚咧個去皺紋啊，譬如魚尾紋啦、皺紋嘅地方咧都係減淡嘅，用嘅情況係咁。如果大家咧都對呢個產品好有興趣咧，因為韓國限時連線落單咧，咁記得要 click 入呢度去揾我啦。Thank you。